大家好，又到小白姐姐講故事嘅時間啦！喺故事開始之前，提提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小白姐姐講故事，今日要分享嘅呢本圖書名字叫《暖暖的火鍋湯》。哇，冬天嚟啦，落雪啦，周圍都係白蒙蒙嘅雪。喺放學嘅時候，啲雪落得更加大啊！小熊穿戴咗媽媽精心準備嘅冷帽、毛毛耳罩、頸巾、手套同埋雪靴，踏上回家嘅路程啦。小熊經過咗鴨嫲嫲嘅屋企啊，佢見到冇戴冷帽嘅鴨嫲嫲喺門口行嚟行去喎，好奇咁問鴨嫲嫲：落雪啦，好凍喎，你喺門口度做乜嘢啊？鴨嫲嫲話：好凍好凍啊！如果有冷帽，我個頭就唔會咁凍啦。喺呢個時候，小熊將自己嘅冷帽送咗俾鴨嫲嫲。請你戴上呢頂冷帽啊！我送俾你啊，鴨嫲嫲。哎呀，多謝你啊，小熊，你真係一個好乖嘅小朋友啊！鴨嫲嫲喺屋入面拎咗一袋粟米送返俾小熊，然後小熊就同佢揮手道別啦。小熊拎住一袋粟米繼續走，佢見到有一位賣豆腐嘅楊爺爺騎住單車經過，一直喺度話：好凍啊，咩？好凍啊！唉，如果我隻手有手套，我隻手就唔會咁凍啦。喺呢個時候，小熊追咗上去揾楊爺爺啊！楊爺爺，我將我嘅手套送俾你啊！你戴住手套，你隻手就唔會咁凍噶啦。啊，謝謝你啊，小熊。咩？你真係一個好善良嘅孩子啊！楊爺爺送返俾小熊一塊好大嘅豆腐作回禮。之後，小熊孭住袋粟米同埋豆腐繼續走。喺途中，佢遇到感冒嘅兔子阿姨啊！佢唔單止眼睛都紅晒，鼻都紅晒啊，仲一直喺度咳添。哎呀，好凍啊！好凍啊，好凍啊！如果有頸巾可以保護下個喉嚨，咁就應該唔會一直咳嗽啦。喺呢個時候，小熊將自己嘅頸巾送咗俾佢啊！多謝你啊，小熊，你真係個好體貼嘅好孩子啊！兔子阿姨送返俾小熊3條紅蘿蔔。就快到屋企前面啦，小熊又遇到貓媽媽同埋小花貓喎。小花貓一路行一路話：好凍啊，媽媽，好凍啊！如果有一個毛毛耳罩，我隻耳仔就唔會咁凍啦。小熊聽到之後，就將自己嘅毛毛耳罩送咗俾小花貓啦。多謝你啊，小熊哥哥！多謝晒你啊，小熊！小花貓嘅媽媽都稱讚佢：你真係個好孩子啊！之後，小花貓嘅媽媽送咗一袋魚蛋俾小熊做回禮啊！終於返到屋企啦！小熊一入門口就話：好凍啊，媽媽，好凍啊！如果有火鍋可以食，我就冇咁凍啦。熊媽媽一開門，見到小熊，就知道發生乜嘢事啦。多謝你啊，小熊，你真係一個好善解人意嘅好孩子啊！媽媽我好開心啊！
知道小熊將身上保暖嘅嘢都送俾需要嘅人，熊媽媽微微一笑。有咗呢啲食材，我哋可以煮火鍋啦。飲咗啲熱湯，你就唔會覺得凍噶啦，小熊。多謝你啊，媽媽。小熊咕嚕咕嚕咁飲咗好多熱湯，而熊媽媽就繼續喺旁邊開始織佢啲毛毛衣物。呢個冬天好凍啊，但係我相信收到小熊毛毛衣物嘅人，心裏面一定會覺得非常溫暖啊。小朋友，故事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都鍾意我哋嘅故事，請你喺下面畀個 like 我哋啊，同埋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。小白姐姐講故事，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